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專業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筆架山1號，介紹呢間開揚景觀嘅筍盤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筆架山1號6座高層 A 室，實用1008尺。呢個係原則3房1套，有個大露台啦，不一。咁呢邊係望返獅子山，咁個景好開揚，同埋好安靜啦。我呢邊都。筆架山1號好好收租嘅，因為41校網。呢間有埋車位嘅，咁我哋望咗個廚房先。廚房同埋有個工人套房嘅，兩邊房，右邊2間客房，咁3間房都係望山景嘅啦。主人房，個主廁呢個，另一邊就係個細房咯。一個客廁就有窗。呢間業主方賣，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溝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